好啦，咁啊之後你就可以 log in 入去你隻 OpenWRT Gateway 啦。咁啊8283蚊嘅啫，或者甚至乎你屋企有隻舊嘅 TP Link。咁我之前一段 video 分享咗一隻20蚊嘅啫，咁都能夠做到呢個效果嘅。咁你會見到就入翻去嚟 VPN 啦，嚟 OpenVPN 裏面啦。咁你會見到就係 OpenVPN 呢個 setting。咁然之後咧就將你頭先 download 落嚟 config 咧就係呢個位置，你會見到 choose file 啦，就揀翻你 download 嗰個 config file 落嚟。咁啊求其揀一個啦，咁你 download 呢個 VPN-253。咁然之後你要俾個名喎，咁啊例如果呢一個 OpenVPN 係去日本嘅，你就叫 To Japan 咯，即係我就叫 To Japan 咯。如果呢一個 VPN 係 To China，我咪 To China 咯。有一個 VPN To US 嘅，咪 To US 咯，自己俾個名嘅啫。然之後你就能夠 upload 上去。咁我今日嘅例子你會見到啦，我就 upload 咗其中一個 OpenVPN config 啦，就叫 To Japan。咁我就能夠將佢 enable 咗佢嘅。咁傳統裏面去到呢個位咧，咁通常你就開3 VPN 嘅啫，係咪先？一係就所有流量經 VPN， 一係就所有流量都唔經 VPN 啊嘛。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我都係開咗佢先嘅，即係話呢條 VPN tunnel 要係 always on， 即係要長着。不過咧係要我指定嘅流量先入到去嘅。咁你會見到我會點樣做咧？我就會執去 service 啦，然之後就 policy routing 裏面啦。咁然之後就設計一個叫 PBR 路。咁其實所有嘅 magic 咧，會見到其實係 based on 個 domain name 啊，即係我哋中文叫域名啊。即係例如你會見到我都設計就係 api.openai.com 或者 openai.com 或者 platform.openai.com 或者 chatgpt.com， 你寫得㗎啦。即係話你想去嘅地方咧，就要經條 VPN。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就設計咗條 policy，就叫做 OpenAI via VPN。總之以下呢4個嘅 domain，呢4個嘅網址都係要經 VPN 走，而唔係呢4個網址咧，就你唔好同我行 VPN 啦。咁啊當然啦，設計完咗之後，咁你就要 save and apply 啦。咁我哋就能夠測試㗎啦。